Hello，大家好，我係 Alicia，加拿大政府註冊移民顧問，歡迎大家嚟到我哋每個禮拜嘅恒信移民資訊咯，帶俾大家最新嘅關於加拿大嘅移民信息嘅。咁今個禮拜同大家分享下一啲關於一個 survey 啦，咁佢做咗啲好有趣嘅信息嘅，同大家分享下。咁因為 IRCC 啦，咁啊 Mark Carney 上任咗之後啦，咁佢就裁員啦，咁啊好多積壓咗好多未批嘅一啲個案嘅。咁到目前為止咧，已經有215萬嘅 application 等待 process 㗎啦，而38%咧係過咗佢 official publish 嗰個要處理嘅時間嘅，38%接近40%咧都幾嚴重㗎。咁其中咧有86萬咧係temporary resident，包括呢個學生簽證啦、work permit 啦，或者係 visitors record 啦，即係旅遊簽證嘅咁樣。咁最近個 survey 講咧，咁嗰個visitors record 咧，旅遊簽證咧，由以往嘅6% rejection rate 咧，而家去到12%。work permit 咧，由以往嘅6.5% rejection rate 咧，而家去到12%。咁點解有呢個情況出現咧？就係因為有個特別嘅情況，就係因為個 backlog 好多啊，個 processing time 係好長。咁變咗有啲臨時居留人士啦，可能係 hold 住 work permit、hold 住 study permit 嘅，咁佢做咗呢個動作喎，好 logical 嚟咁樣做咧，佢就自己譬如讀緊書唔 qualify 去 extend 個 study permit 嘅，或者肥佬組啊，或者唔夠時間啦，佢就只要懟入去先，因為懟咗入去個 extension application 咧，佢有 maintained status 啊嘛，佢明知自己係唔夠 qualification 㗎啦 ，work permit 都係啦，咁變咗。呢啲 application 梗係俾人 reject 啦，但係佢 buy time，buy 咗啲時間咧，可以繼續係留喺加拿大嘅，咁變咗咧係令到呢個 rejection rate 咧係高咗好多嘅。咁我哋估計咧未來咧都會陸續個 backlog 會更加多啦 process time 會長啦。咁因為咧2022年、2023年嘅時候咧，咁移民局咧批發出咗好多臨時居民證嘅，咁佢哋咧就係大概有190萬，接近200萬咧，就2026年就到期㗎啦。咁2027年到期咧都有100萬喎，咁變咗咧 expect 個 processing time 會長啦 ，rejection rate 會高啦，即係有好多已經喺加拿大人士咧就係唔 qualify 都會 submit 嘅咁樣。咁我哋提議咧，如果你去申請學生簽證、工作簽證或者旅遊簽證咧，係盡早安排時間。有啲咩問題關於呢個topic 嘅話，請你 PM 我哋啦，我哋樂意同你解答你嘅問題嘅。下次再見，拜拜。